大家好，我係德 S，依家帶大家走入天水圍嘅銀座。天水圍嘅銀座咧就係全香港全天水圍先啦，全天水圍最大嘅商場，都係最貴嘅商場。我最近發現咗一件好恐怖嘅事情，不過呢件事就已經發生咗好耐㗎啦。係啊，可能係呢幾年或者4年左右啦嘅事嚟嘅。事情就係咁嘅，就係銀座咧，依家嗰個商場咧，佢改裝咗，佢有工程改修咗個工程之後咧，佢發現咗佢原來咧將我哋我哋依個公屋嗰邊嗰條通道嗰道門咧封咗。咁我諗咧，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天水圍嘅居民咧，住公屋嘅居民咧就好難咧入去銀座嘅商場，唔夠方便咯，至少。咁我覺得佢喺度排斥緊我哋呢啲窮人咯。我哋依家走入去睇下。好啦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啦。不過其實講排斥我哋呢啲窮人啊，公屋戶咧，我都係講下笑嘅。始終佢咁樣改裝咗之後咧，真係唔夠方便，同埋同平時嗰個設計咧又相違背。因為嗰陣時嗰個舊嘅設計咧係好方便到私樓嘅人啦，同埋公屋嘅人嘅。咁兩邊都方便到一齊行嚟，冇問題咯。大家都好開心啊，又好輕鬆。但係佢自從依家改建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冇咁方便去入去銀座嘅商場。我覺得佢排斥緊我哋咯。我覺得如果佢開翻道門就會方便好多。佢閂咗嗰度，即係佢封咗嗰道門去做其他商場啊嘅鋪頭啊，呢樣嗰樣啊，我覺得就真係好唔知點樣咯。係啊，嗱，依家我就行到嚟呢一度啊，行到就係到照道理本身應該有嘅門口。嗱，就係到啦我。嗱，到啦，我依家已經到呢度，本身咧係馬會嚟嘅，依家咧就變咗做所有嘅好多嘅食肆啦。係啊，其實呢度咧就係個大門口啦。係啊，就咁樣樣，一個大門口咁樣樣整咗出嚟，鎖住咗，鎖實晒。啊，本身呢一度咧就可以直接行入去商場。啊，我依家咁樣樣之後直接行入去，依家行唔到入去咯。就我